我哋咧就叫咗份煎餃，雖然價格係比較貴，但係咧係可以值得一試嘅。揀好多嘢食啊！仲有外父餅喎，5蚊；鞋底餅5蚊。仲有幾間嘅，呢啲就係私人㗎啦。哦，肇慶啊，邊度肇慶啊？七星岩溫德姆至尊酒店純玩3天，我睇等到9點唔知有得食未喎，70幾張台喎。觀眾大家好，今日星期五，又嚟到同個老婆行街嘅時候，同老婆行街咧，通常唔買餸咧，我哋都係會去北京路嘅，因為北京路呢邊係冇餸賣嘅，涼爽咗好多啊！嗬，哇，好舒服啊！早2日我喺香港都仲滴緊汗啊！大家睇我啲影片就知嘅。36度，你諗下係咩嚟？哇！今日好似秋天嗰種感覺添，有少少。咁樣咧，條街更多人。比我早排有一次朝頭早嚟咧，咁啊多得多㗎啦，幾正！而家氣温25攝氏度，咁啊啲人啊坐喺條街度啊飲下嘢啊，食下榴蓮蛋糕啊！呢度係賣咩啊？呢度都唔知賣咩，賣牛奶喎，同埋仲有椰子添。好多時候我都會覺得咧嚟北京路咧，次次都係差唔多，好似好無聊咁。但係其實咧，今次我去香港同埋深圳咧，做喺遊客角度咧，係覺得咧，所有嘢都係新鮮㗎，所有嘢都唔會重複，同埋所有嘅嘢咧都係唔知點行嘅路。我影片啊，就同大家多啲講下經常會去個地方，咁都應該冇乜問題嘅。起碼知道有咩玩，有咩啱你哋玩啊嘛。喂，而家呢幾檔又熱鬧翻喎，可能到農曆新年之前都仲係咁樣㗎啦。呢度賣公仔嘅，咧就係爛屋嚟嘅。呢度咧就係高第街，就係商場叫做養中匯啊。如果咧喺北京路遊玩嘅時候咧熱啊，咁啊可以行入去嘅咯。呢度咧就北京路地鐵站啦。喺香港嘅觀眾翻嚟北京路嘅話咧，你可以坐大巴永東巴士去到海珠廣場地鐵站，然之後咧落車嘅時候咧，你就問嗰個姐姐地鐵站喺邊啊？坐1個地鐵站就嚟得到㗎啦，好方便嘅。尤其各位觀眾，各位嚟自香港嘅觀眾，你想嚟北京路遊玩，甚至乎你去到海珠廣場地鐵站咧，行過又得，你問下嗰啲賣飛嗰啲姐姐就得㗎啦，好方便嘅。好喎，仲賣蔗汁添，第2杯半價。呢度係又有豆腐花食嘅喎。咁如果咧天氣唔熱啊，可能睇緊條影片嘅時候咧，再過多1-2個月咧，你就可以喺度買碗豆腐花咁坐住喺度食啦。又有豆腐花啦，6蚊8，雙皮奶12蚊8，就喺高第街門口嘅啫。喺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咧，就係起義路咯。咁啊，我唔建議大家行啊，上次都行過㗎啦。呢度係好多賣內衣內褲嘅地方啦，咁同埋咧嗱，上次又講過㗎啦，已經嚇呢個8珍食煎餃 very good， 非常好。呢一嗱最好就係呢一間，最食得過就係呢一間8珍煎餃獨門辣椒醬，係呢個啦，冇米芝蓮勝似米芝蓮。小時候食到依家，講緊小時候係35年前啦，勁勁咁啊！再嚟如果食完個煎餃之後咧，咁啊可以去行北京路，同埋仲有呢個酒店美居酒店都講過好多次嘅啦。唔知今日咩價錢？北京路嘅酒店就係咁啦，價格就係咁啦，幾貴，800幾蚊啊！今晚幾恐怖咁，但係咧地理位置極為優越咯。尤其咧佢係會喺北京路同埋文德路嘅交界嘅。咁文德路其實都好多美食㗎咯。喺即使咧，就算喺翻呢棟樓下邊咧，都係好多唔錯嘅餐廳嘅。有晉豪酒家啦，未食過唔知咩味。又有貴州牛肉火鍋啦，甚至乎奶茶店啦。呢度嘢食唔算多，一擰鏡頭過嚟呢邊咧仲多。呢度就係我先頭所講嘅養中匯，裏邊又有蓮香樓啦。sorry 唔係蓮香樓，係陶陶居啦。同埋好多比較地道嘅粵式餐廳嘅粵菜餐廳嘅。咁啊，甚至乎如果你
覺得唔夠，你仲可以行埋呢個高第街，亦都係北京路一條咧好有味道嘅街嚟嘅。不過裏邊就只有內衣賣咯。即使喺呢度咧已經係開始有啲小食啊，大家一定要忍住手啊！我唔係講呢啲唔好食，而係如果你有時間嘅話咧，一定要忍住。喺北京路咧係好多美食，好類似啲小食都有好多嘅。章魚小丸子冇必要啊，係啊。原來咧喺餃子鋪隔離啊，仲有呢個中國聯通添。咁大家睇下嗰度寫住SIM卡 cheap and high speed， 好明顯咧，即係佢話俾啲外國人聽啊。嗱，你如果要上網卡咧，可以喺呢度做嘅咁。佢呢啲係官方做嘅，即係直營店嚟嘅，應該係就唔會話好似我哋早幾日咧去到鴨寮街見到嗰啲自己攞張卡出嚟賣嗰種。就唔係嘅啦，你睇下裏邊嗰個靚女咧，着晒返工衫咁樣樣啊！咁你係用咩套餐？你可以問翻佢咯。究竟啊，我係遊客喎，究竟用邊個套餐好啊？咁同佢傾就得㗎啦。如果先頭所講嘅高第街咧，都仲未夠刁鑽嘅話咧，仲要可以嚟行呢個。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我阿嬸咪成日帶我行呢度嘅玉帶蠔啊！咁裏邊就有俾你揾地方食嘅地方就唔多㗎啦。但係咧喺呢度咧係可以一路穿翻過去起義路嘅，一樣都係可以嘅。但係呢條路就窄啲咯，在玉帶蠔。呢度呢啲係辣椒醬，加少少。然後咧，我去到一個地方，如果係我比較熟悉嘅，咁啊當然最好啦，梗係擺側邊啦。但係如果去到一個唔係好熟悉嘅地方咧，咁可能會觀眾比我熟悉，譬如香港咁啦嚇，可能好多觀眾都會睇得好心急嘅。點解去嗰間食啊？點解咁蠢啊？係一定係會有呢種諗法嘅。就正如好似有好多觀眾咧留言話俾我聽，佢去咗嗰間餐廳食咧，我都會覺得唔係啊嘛咁樣4個字咯。咁呢一間咧就我推薦嘅。我哋咧就叫咗一份煎餃，雖然價格係比較貴，但係咧係可以值得一試嘅。起義路嘅。依家搬嚟呢度係不嬲都喺呢度，即係嗰度有。嗰度有一檔，嗰度反而冇呢度早嘅，係啊，嗰度拆咗啦。喺起義路有佢哋分店嘅。呢種咧就係我哋廣州廣式啊粵式嘅餃子嚟嘅，佢嘅皮咧係比較厚嘅。咁啊細個咧我就好中意食煎餃嘅，食餃子嘅話，我認為最好食咧就韭菜鮮嘅。咁啊佢有4款口味嘅，而且呢度咧仲有魚蛋粉食。如果你胃容量係夠嘅咧，冇問題，你可以試多啲嘅。有時喺屋企都會自己咁。自己都會整啊。包。做咗好多年啦，而家。之前係咪喺呢個位置咧？先包先食。好似都係。包咗就馬上食。最靚煎餃。隔夜唔好食啊，頭都花咗。係呢度裏邊咧，大多數都係肉同埋韭菜嘅啫，就冇馬蹄嘅。我唔係好中意有馬蹄。細個都係食呢個牌子嘅煎餃，不過咧係咪呢個位置我唔記得。我而家講緊係佢成日講起義路，真係你同我喺呢對面大嘅人講呢一樣嘢。因為我就係識得去起義路嗰間。我 BB 嗰陣就喺對面住嘅，你諗下，即係咪呢個位置咧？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總之我係 BB 嗰陣我就喺對面住嘅，就係咁啦。喺北京路上邊最有歷史嘅小食咧，我唔敢保證。咁啊，但係咧都係嗰句啦，即使唔係原址經營都好咧，我確實真係由細食到大嘅。旁邊咧細個嗰陣啊，又係 BB 嗰陣啊，仲有間燉蛋嘅，不過唔記得咗咩位置。咁至於牛雜方面咧，我就唔係太推薦喺呢邊食嘅，因為咧佢哋係會落好多味精嘅，好多嘅。入去裏邊咧，亦都會有一間食牛雜嘅，我食過啦。我都未食過咁多味精，我講嘅嚇。
因為其實個老細係廣州人嚟嘅，係啊，不過冇辦法，遊客生意大家切記。呢度仲可以上去睇呢棟舊樓啊！啊，我 BB 嗰陣就佢有啲樓梯級已經係咁嘅喎。咁啊，而家呢度變咗張國榮先生嘅影畫紀念特展咯，做到10月10號。我哋係進入大南路，咁啊行過少少大南路咧，其實前面都有2個地方有美食推薦嘅。第一個咧，睇下對面嗰間執咗未啊嚇？睇下先，應該執咗啦。清楚係未執嘅。太平沙呢個位置，太平沙財記牛腩粉嗱，呢度就係個的士呢度啊，咩3D 上 nail 下邊呢度嚇。太平沙牛腩粉，佢嘅辣椒醬係幾好嘅。喺前邊大概睇到個公司嗰2個字嗰度咧，再行前少少啦，行前少少咧有部車停住嗰個位食粽。你見到越秀區兒童醫院嘅時候咧，就望過對面馬路，睇唔睇到總是清遠咁啊？佢唔算係啊！我 BB 嗰陣食到大，不過咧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以前咧，如果我冇記錯咧，阿老細咧喺裏邊賣粽嘅。咁後尾即係生意越做越大，因為事實上啲嘢食好啊嘛，咁啊越做越大，所以咧就搬咗出嚟。朝頭早已經有粽食㗎啦。咁如果咧大家翻到嚟北京路遊玩嘅話，朝頭早諗住食個早餐地道啲嘅咧，可以考慮呢個嘅，就係呢個。咁佢係坐喺騎樓底食又得嘅，入去裏邊食都得嘅，就係呢個啦。咁佢有好多味道㗎，好多唔同嘅口味嘅。冰水粽5蚊最平，最貴瑤柱雙黃鹹肉粽也就係13蚊嘅啫。到啦，係啊，但係真好食㗎呢個真好食㗎嚇。嗱，你可以食小食，你食完隻粽食啱先嗰個已經飽晒㗎。係啊，真係㗎。要就住嚟食咯。食完粽之後咧，嗱我哋唔食嘅嚇，繼續往前行。突然間，如果你想唔行大南路啦，想翻去繼續揾嘢食喺前邊大概有個黃色嘅牌嗰度咧，往右轉咧，經過書坊街咧，就可以翻到去北京路最多美食嘅地方㗎啦。咁呢個係第一個 option 嚟嘅。咁啊喺呢條街咧係好多做廣告牌嘅，因為點解咧？以前呢條街咧係廣州市廣告公司就喺前邊嘅啫，咁所以就好多嘅。就係呢度啦，好多榕樹呢度咧，入去就係書坊街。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咧，就係之前同大家講過好多日料店啊、韓式料理餐廳啊、港式茶餐廳嗰度咯。如果去到北京路咧，你揾唔到嘢食，即係小食又唔啱嘅，想坐低嘅咧，喺呢度行過去就得㗎啦。咁等陣我哋都會經過，而家唔去住，我哋繼續往前行。行呢度過去又得㗎，行呢度過去啦。咁就呢度以前賣金魚㗎咯，而家就全部都清走晒啦。我哋去食牛腩粉，中間就唔係好長嘅，一眼望晒就係咁樣㗎啦。細個嗰陣咧，阿爸阿叔啊要買金魚咧，就嚟呢度咯，買啲燈啊、金魚啊各種咯。消防過唔到咯，係啊。當時拆書坊街要佢走都係因為消防嘅原因啫嘛。咁啊唔知咯，可能係咧。係咁多年啦，起碼我讀初中嗰陣咧，初中到依家幾年啦，20幾年啦，都仲係咁樣未喐過。嚟到呢度咧就見到啦，咁啊係我夠膽講係成條北京路最熱鬧嘅其中一個地方。如果咧去到節假日啊，即係嗰啲咩5一啊、國慶嗰啲咧，呢度咧就會有食街嘅。舊年我哋嚟過年，應該過年嗰陣吧，嚟食過一次㗎啦，非常精彩。咁啊，大家有機會嘅話可以留意一下。等到接落嚟應該係10月份啦最快嘅，呢度就會有食街嘅。街咧就多嘢食嘅，呢度係惠福東路啊。喺以前，我講以前啦，仲有間友誼商店喺對面㗎。不過佢就唔係大嗰種嘅，係細嘅，即係呢個咩虎頭炸、潮汕南乳炸雞呢個位置咧，友誼商店你真係估唔到嚟嘅。
就係大名鼎鼎嘅惠福東路。翻到嚟北京路要揾美食嘅咧，去惠福東路就錯唔到㗎啦，啊一定係啱嘅。乜嘢啊？哦，梗係多啦，啲樹喺呢度。呢度咧又有3個旅遊推薦俾大家。第一個咧行入去鹽運西，鹽運西以前係賣菜嘅，依家咧就有好多寵物 cafe，即係俾錢啊同隻貓玩嗰啲咯。除咗貓咧，仲有羊駝添㗎，好過癮啊！喺呢度入去，咁啊價錢都唔係好貴嘅。繼續往前行咧，有2間長期都要排隊嘅餐廳，就喺前邊嘅啫。我諗嚟到而家呢個時間應該都冇位㗎啦。係啊，嗱，仲有嗰隻水豚啊！有啲咁嘅玩嘅喎，呢一個種肥衣台山種好好食，我至少從初中開始食㗎啦，就開始阿姨就喺度賣嗰個電飯煲，好似都仲未換過添，我唔係好記得㗎。呢一檔就喺呢個賣呢個電鑽嘅門口嘅肥衣台山種。喺呢條路2個長期要排隊，第一個對面依家已經排緊隊啦。佢朝頭早11點開工，我諗咧11點半已經開始要排隊嘅文記煲仔飯，而家都已經排緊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度睇唔睇到？有個妹妹啱啱落單車呢個位咧，就係富林。咁啊，上邊啲嘢食又好懷舊嘅，亦都係可以一試。不過咧都係要排隊嘅，同埋我依家可能唔使添喎，就係呢度啦，惠福東路。誇張，你睇下排隊排到咁樣喎。呢度唔誇張，對面誇張，對面咁樣等你等到幾時啊？我真係唔知啊。咁啊，如果大家翻到嚟惠福東路，如果唔想等咧，可以試下點都得嘅。坐得舒服啲咯，嗬。係啊，坐得舒服啲咯。未食過一次啊？真係未食過一次。一次都未啊？你話第3日未食過？係。呢度啲衫我真係未食過。係咪真係咁好嘅咧？值唔值得咁樣排隊咧？咁食過啦。幾時食過啊？唔係佢啫嘛。唔係呢間。喺唔知邊度有一間。唔知喎。下次試下。第一間。喺海印嗰邊咯，大沙頭好似係咩？到呢個阿婆井喎，賣澳門美食嘅，裏邊嗰啲磚咧都係好有澳門味道嘅喎，食在澳門新希望，有機會下次試下。呢度面前咧就係繁忙的起義路，廣州起義路。咁廣州起義路咧條路咧係彎彎地嘅。早排咧我睇翻啲資料先知啊，點解佢會彎彎地嘅咧？原來咧佢係要避翻開呢個青雲書院啊。咁而家青雲書院仲喺度啊，所以就變咗飲咖啡個咯。以前如果要去旅行嘅話咧，仲喺呢度等上車嘅。不過依家應該唔俾佢咁做啦。咁我哋要去食嘢嘅地方咧，第2個小食咧就喺前邊食豬腸粉。各位觀眾坐中旅巴士去到海珠廣場落車，咁啊見唔見到前邊有棟樓？就係嗰度啦，就係嗰度就係落車嘅地方，去食蛋撻。好，去食蛋撻。中旅巴士停住喺度，原來遇到呢個發生交通事故啊！揩碰啫，好小事嘅，揩到邊度我都睇唔到。江門咯，台山或者唔知邊度。因為就我哋去食豬腸粉之前咧，突然間醒起老婆話，不如去前邊食個蛋撻啊！帶大家去食蛋撻。大家再睇下鏡頭正前方就係美居酒店。如果先頭我哋唔入書坊街咧，即係好爛嗰條好短嗰條街咧，一直往前行咧就係呢條路大南路㗎啦。咁啊想食靚蛋撻咧，就喺呢度嗱過去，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咁啊，喺前邊個 P 字嗰個位咧就有㗎啦。同時呢度亦都會有麗豐酒店。咁啊，我啊成日推介大家住麗豐酒店，呢度都可以嘅地理位置。我諗唔得添，400蚊呢個位置好啊！佢又
又唔會你啱啦，450今晚價錢呢度450蚊。咁啊前邊地鐵都唔使嘅喎，就係一行過去就已經海珠廣場嘅咯喎。啊，你有段距離啦，小距離啦。個北京路同埋海珠廣場嘅中間咯。咁啊睇你點玩啦。如果你行李係好多嘅，咁啊唔好諗啦嚇，都係住翻華夏咯。但係如果你行李不是太多嘅話咧，可以考慮呢度正宗大旺啊！同大家推薦過啊，坐個巴士3號車咁啊遊廣州嘅嗱，佢又經過呢度嘅，係咪推薦得啱先？仲有107都得，呢度行唔到107。係呢度，即係如果旅遊線。中山八路地鐵站出嚟再107就得㗎啦。啲前邊咧就係食蛋撻嘅地方。先頭我哋咪有講過一條路叫做高第街嘅，咁啊我哋喺高第街嘅另外一頭咪食煎餃嘅。當你行勻成條高第街咧，其實就會喺前邊出翻嚟㗎啦。大概係20米前邊啦嚇，咁啊就係高第街嘅另外一個出口嚟嘅。咁咧，如果你想食蛋撻咧，你就可以先行條高第街過嚟食蛋撻。嗱，好多人排隊呢度啊！我又係由細個開始食起㗎啦，又係 BB 嗰陣咯，好有情懷㗎。名畫餅店啲遊客可能都識啊，啲社交媒體就幫佢哋宣傳。不過事實上真係做咗好多年嘅啦。老闆娘從佢好細個嗰陣，我已經開始食。我開始有豬籠餅賣啦上邊，因為差唔多中秋節啦，上邊啊豬籠餅細個都會食嘅。2個酥皮包，2個蛋撻。酥皮包咧2蚊半一個，下邊仲有叉燒酥。翻到嚟呢度咧，你係可以揀好多嘢食啊！仲有外父餅喎，5蚊；鞋底餅5蚊。蛋撻啊賣咗啦，即係細個咪就喺呢度玩㗎咯。南勝東里啊，呢度啊，細個咧住啊大南路呢邊啊，就喺呢度要落幾級樓梯嘅。咁咧就見到呢一棟樓，我哋細個咧係唔敢嚟呢度玩㗎。因為點解咧？呢度叫槐巷，槐樹個槐。咁啊細個嗰陣6歲都未夠，唔識字啊嘛，以為鬼字啊嗰個。咁啊鬼巷啊，邊個夠膽去？冇人夠膽去啊，梗係咪？呢度麒麟里係啊，就係咁啦。以前咧細個咧，佢一路行過去就係翻屋企㗎咯。如果你話呢啲裝修一下好鬼靚。哇！如果呢度翻新咗，佢上邊仲有人住喎，攞嚟做民宿呢啲。好有味道嘅。哇！勁啊！咖啡店最靚。咖啡店啊，喺中山3路都有一間。呢啲啊，如果喺大馬路啊冇咗㗎啦。係冇咗㗎啦，就係因為喺巷仔裏邊啫嘛。巷仔先保留。咁啊嚟到買個蛋撻，咁啊你可以坐住喺嗰度食㗎啫嘛，係嘛？咁啊食個蛋撻，咁啊繼續行。對於我嚟講，一個最有情懷嘅蛋撻，細個係咪咁樣嘅？我都唔係好記得啦。不過應該冇咁靚嘅，而家係賣緊4蚊1隻咯。澳門嗰啲蛋撻。呢啲就係雞蛋味咯。澳門嗰啲就正啊，好懷念咯。有情懷，我仲記得我香港嘅表姐，佢第一份工啱出糧，就請我嚟呢度食蛋撻㗎咯。你食完一個靚嘅蛋撻之後咧，繼續往前行。呢度咁塞車，其實平時唔係好塞嘅啫。好大個。因為啱好收工嘛。再往前行少少，就會見到廣東華僑中學，就係我讀初中嘅地方啦。再往前行少少咧，就係食豬腸粉嗰度咯。幾大個菠蘿包。咬一啖。酥皮包我唔咬。呢度又開個酒店。以前呢度係咩咧？嗱，以前咧我做會計做出納啊。第一次去嘅銀行就係呢個建設銀行，隔離咧叫物資局，即係拍賣一啲東西嘅地方啦。佢拍賣咩就次次都唔同嘅。咁呢啲人咧要拍賣都要交按金，唔係你話開100萬咩？係咪先嗌價嗰陣，佢就要喺隔離呢度存定啲錢落去，咁佢先有拍賣嘅，揸住嗰張進項單。喂，而家呢度變咗酒店喎。哦，即係做酒店生意好啊，有市場啊。廣州嚟旅遊嘅越嚟越多咯。係啊，點啊唔知啊，淨係講價錢啊。呢度平啲喎，347蚊啫喎。嗱，咪就係對面嗰度咯，係嘛？347蚊啫喎，可以啊。呢度地鐵站又近，一直往前行嚟到地鐵站嘅啦。
再行多幾分鐘嚟先樓嗰個酒店啊，呢度就係我讀初中嘅地方啦。咁我哋咧就會入去對面絲好巷嗰度食，我認為啊最好味嘅牛腩粉㗎啦。有兩個方法入去嘅，第一個咧就喺呢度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入去。以前咧呢一棟樓呢個位置咧應該係15中應該係叫做係啦，廣州市第15中學對面係廣州市第14中學。咁咧而家咧就已經都係歸華僑中學所有㗎啦，廣東華僑中學。咁咧以前我讀初中嘅時候咧，呢度係放單車嘅，就係越嚟越靚嘅廣東華僑中學。好多嗰啲廣告新㗎。係啊，裏邊呢個圖書館，呢個圖書館好有歷史嘅，入到去裏邊。呢度係圖書館嚟，我裏邊都睇唔少。係啊，咁同埋以前隔離呢個位置咧係有間錄音閣㗎，好似仲有架飛機擺喺度，我唔記得，印象好模糊啊。咁啊，再隔離咧就係中獎㗎咯，呢個廣州市公安局係嘛？係嘛？應該係啦，係。我更正翻，我啱先話呢度係公安局，唔係呢度係民政局，行前少少先至係公安局。廣州市公安局咁咧，我哋要去食嘢嘅地方咧就正喺廣州市公安局。正對住入去嗰條巷㗎啦，非常之好嘅。因為我哋推薦呢啲啊，大多數都係呢啲小食啊，大多數都喺北京路周邊嘅。不如話你行到嚟呢度食個豬腸粉，食完你突然間又想翻返北京路，好簡單啫，喺度你一行翻出嚟，行到對面嗰度已經係西湖路㗎啦。喺呢度出嚟，一路行呢度西湖路，一路行就已經係大佛寺嚟㗎啦。要整嗰啲旗啊、錦旗啊，即係譬如話你坐的士咧，阿司機哥哥咧幫你執翻你嗰個銀包啊，交翻俾你啊。咁你佢因為佢有啲佢又唔收得錢㗎，你塞呢啲佢唔收得㗎。咁但係咧，如果你俾支錦旗佢咧，佢就會好開心㗎嚇。咁咧要整嗰啲錦旗咧，就嚟呢度整㗎啦。咁啊呢度成條街都係整錦旗嘅，即係咩整啊十金北美啊，又或者咧你去睇牙醫啊。咁牙醫咧就即係錢啊，梗係要照俾㗎啦，係咪先？但係醫生咧技術非常之好，咁點辦咧？咁你嚟呢度整支錦旗過佢，醫術高明啊，咩妙手回春諸如此類啦嚇，人哋老細會教你㗎啦。睇醫生係嘛？咁寫嗰幾個字好唔好？咁咧就係喺呢度搞㗎啦，好開心㗎。不過我哋要去食嘢咧就係對面咧就廣州市公安局個費事咁啊，我哋就喺呢度入去南潮街潮街美食。咁呢個咧又係我從喺呢度附近做嘢，應該係04年開始食㗎啦，就食到依家嘅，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咁到後來工作關係咧，經常要去公園前地鐵站咧咁等人咁咧都係嚟呢度食我嘅晚餐嘅。我仲推薦埋文英食添，即係出納咧非常之好嘅。腩豬腸粉一份啊！梗係照食牛腩豬腸粉㗎啦，一定係嗰個。金牌牛腩豬腸粉，啲嘢食就到咗啦。先頭同個老婆講緊，咁啊，等下估下要幾錢啊？我係從6蚊嗰陣開始食嘅，不過嗰陣咧番禺嗰啲屋咧仲係10幾萬一間咧，即係唔係好偏僻嗰啲喎嚇。然之後市區樓價仲有1萬蚊嗰陣咯，咁啊嗰陣係賣緊6蚊嘅。4蚊應該未食過啦，我就依家咧係17蚊一份嘅。咁佢最好食係咩地方咧？最好食咧就係牛腩，唔係佢嗰啲味嘅，嗰種煙燻地咁嗰種味咧係好與眾不同㗎。同埋咧一定要落啲葱嘅係。如果天氣涼嘅時候咧，就最緊要咧就係食河粉咯，就唔好食豬腸粉。咁但係豬腸粉咧就要夏天嚟食嘅，幾正係啦。同埋咧，如果可以嘅話咧，最好朝頭早食咯，唔係話晏晝人哋唔好，咁人哋朝頭早更好。你蒸咗成日咧都可以咁啊啲粉，係咪？呢啲咪阿老細攞低啲貨靚，識得擺咯，係咪先？第二樣嘢我唔識啫，羊粉我會唔識。你係可以飲得到嘅咧，再加支亞洲汽水，咁就完美㗎啦。
以前咧好正。做嘢未出糧嗰陣咧，係淨係食過腩汁豬腸粉嘅，好似2蚊都食過，我唔係好記得。當年食緊2蚊嘅時候咧，我唔記得幾錢啊，都係2蚊3蚊嘅啫。工資係800蚊工資，你聽下800蚊啊！嗰陣就賣緊2蚊一碗咯，咁其實都平嘅喎。嗱，你試諗下，如果8000嘅話，佢應該咪賣30蚊碗咯，但係唔會賣30蚊碗㗎嘛。醬係最好味嘅，永遠都會懷念住呢種味道。一定要加少少葱，有少少辣醬、甜醬，總之個台面有嘅醬你都得落去就得㗎啦，係嘛？試下嚿牛腩，有一種煙燻嘅味道，但係到食唔到嘅，完全食唔到嘅，好好味。如果計翻仲平，我啱先食餃子啊，呢個可以當一個正餐㗎啦。餃子你食完之後，今晚係唔會夠飽嘅，係啊。呢度唔係旅遊區嚟㗎啦，全部都係街坊同埋要搭台嘅，係啊。咁082你可以坐喺門口㗎。但係你要識得行，你先至可以行到過嚟呢一個位。其實唔難行嘅。唔難行㗎，你如果知道大佛寺嘅話嘅時候，你正對住大佛寺往右轉，一直行到尾，咁就到嘅。行5-6分鐘就到嘅。咁啊真係貴咗好多，都好正常嘅。真係好食㗎嘛！嗰啲粉係份量夠，同埋咧個豬腸粉咧，其實咧點解我話要推薦朝頭早食咧？有時而家唔差嚇。豬腸粉咧通常係朝頭早送貨㗎嘛，就係咁啦。咁佢呢度蒸得都好好豬腸粉，好唔似係蒸到晏晝。不過咧就可能即係始終忙啲啊，有陣時唔知咩原因咩。嗰個葱就一定要落多啲咧，佢先至冇嗰種油膩嘅感覺。同埋啲辣醬啊、甜醬嗰啲咧，就到晏晝差唔多冇晒咁啊，好食嘅真係，一定要落多啲醬。佢係呢度咧係夠嗰啲汁啊，係嗰啲醬汁好好味，有一種好特別嘅煙燻味，遞到一次都食唔到，就係呢度有。對面就係公園前地鐵站，應該係 J 出口，好多個出口嘅。而家咧我哋食飽飽，周圍再行下，咁啊翻屋企嘅啦。到呢度公園前地鐵站，如果有香港觀眾未嚟過廣州，唔知道公園前地鐵站咩概念，大概等於咩尖沙咀站，差唔多啦。咁因為廣州同香港一樣噶嘛，中間都會有條河同埋或者海隔住噶嘛，要過河啊過海。不過香港過海就貴啲啦嚇。咁河南都係河北。係啦，香港就個海嘅南同埋北咁樣分隔咗噶嘛。呢度咧就係屬於北邊嘅。最比較接近啦，唔好講最啊，即係仲有一個站嘅比較接近河南嘅地方嚟嘅，咁亦都係商業嘅旺地，大概就等於尖沙咀嘅。面前呢度咧係中山5路啦。咁咧嗱，先頭咪講過話有個巴士咧107嘅，大家都見唔到鏡頭正前方雙層巴士就係嗰部啦，107。2蚊，你可以由中山8路一路坐，沿住成條中山路去到珠江新城。咁你坐個車路慢慢睇，咪2蚊喎。即係差唔多等於旅遊巴士。係啦。咁啊坐個巴士慢慢遊下廣州，慢慢睇咁。如果你係有時間嘅話，又或者你唔係全程坐，你坐一段都好啊。你坐到北京路咪落車。係北京路咪落車啦。如果有得揀啊，我講最好咧就喺總站坐，就坐喺2樓第一嗰個位，即係好似早幾日咧我坐叮叮車咁咧，坐喺第一個位啫，咩你都望得晒。係啊。坐2樓第一個位。好耐之前啊，好耐之前。面前呢度咧就係西湖路。咁啱先都講過㗎啦，睇唔睇到個 D 出口嗰度咧？之前有觀眾問過，話去邊度報旅行社好啊？就喺 D 出口呢度出嚟，行遲少少咁啊到得到㗎啦。幾間大嘅旅行社都有，好你睇下。都講國內遊，其實梗係喺呢度報好啦。佢都係賣團㗎啫嘛。你唔使俾人賣多次豬仔。又要再賣多次何苦咧？啊！咁啊，如果因為
三叔嗰啲都係咁樣嘅報嘅啫嘛。國內嘅旅行社就係呢幾間你話。係啦，嗱最首推廣之旅嚇，首推，因為咧國企上市公司講完啦，嶺南集團。咁嶺南集團其實有咩？譬如啊，花園酒店啦，就係咁啦。咁啊，廣之旅首推嚇。咁啊，如果想去邊啲團咧，最好就係嚟現場問咯。大概價錢佢哋會寫嘅，實際就以現場報價為準嘅。呢啲係大概價錢嚟嘅啫。喺度講啊，哦，香港一日遊啊，去程走深中通道、西九藝術公園、尖咀鐘樓。咪我哋上次嗰個咯，太平山頂。咁都抵啊嗱！都抵啊，係啊！你一張飛都一嚿水啦。你如果坐咩都坐嗰啲仲要含午餐咧？巴士啊！係啊，其實抵喎。太平山頂應該自費上嘅，自己嘟八達通啊？唔知啊。都去到幾多地方？係咯，星光大道，如果自己去絕對唔得呢條數。梗係唔得啦，自己去唔得，仲要守深中通道喎。即係同你攞落去中山，再轉過去深圳咁行喎。即係譬如我哋成日去咩嗱呢啲增城。係啊。即係有時點解話有時話你報團仲平㗎？咁踩啦嗱。係啊，報團仲平過我哋自己揸車去㗎。39蚊。點做啊？我問你。咁你仲要？雙人自助晚餐，我算你幾差幾普通啊，都有餐飯食啦，幾好啊！又或者去海南島啊，三亞海口雙飛4天，2500蚊啊！又有全程入住超豪華，品烤乳豬風味餐，騎樓路街。哦，海口有騎樓路街係。雲南貴州。新疆好貴嘅。新疆貴。好遠啊，離我哋呢度。係。11000幾啊。12,000啊！香港又或者海外觀眾會問，究竟報呢啲團得唔得嘅咧？唔係呢啲受唔受冇揸身份證嘅遊客玩嘅咧？佢係國企嚟嘅，佢話俾你聽得唔得嘅，你就放心啦嚇。唔得就係唔得，得就一定得嘅，你放心，唔需要擔心。之外仲有幾間嘅，呢啲就係私人㗎啦。哦，肇慶啊，邊度肇慶啊？七星岩溫德姆至尊酒店純玩3天，700蚊喎。河州喺廣西，又係800蚊。日本都有添，4700蚊，抵玩喎。坐飛機啊！呢度仲有金馬國旅，亦都係做咗好多年，呢幾間都信得過㗎啦，冇問題嘅。遊嘅省內唔係市內，係省內遊比較多嘅，就多去金馬。之旅咧就遠嘅都有。嚇！但係咧港之旅咧相對會貴啲咁多，但係最好嘅。後邊呢3間啊就省內遊。多。國內。即係比較平嘅咯。大概疫情之前啦嚇，咁我加拿大嘅姑姐同埋佢個細仔啊。咁啊，翻嚟去旅行，去雲南玩，都係報廣之旅。講完，咁啊冇問題啊！佢哋都係揸海外護照、揸加拿大護照啫嘛，一樣可以去得到嘅。咁啊，亦都會有我阿叔啦，香港人啊。阿嬸有冇去啊？我唔係好記得。阿叔阿嬸好似有去嗱，咁啊同埋我啲阿爸阿媽啊咁樣去雲南玩都幾開心。又講翻啲飲食啦，咁啊嚟到呢度教育路都係好多嘢食嘅，不過好多咧我哋都未必會選擇咯，亦都試過喺度中過伏嘅，邊間就唔好講啦，真係好一般咯，幾香又幾香嘅喎，個豬腳薑，即係行下呢度啊！呢度應該叫做書院街啊，好似叫做又係嗰啲爛屋，全部都係爛屋嘅地方嚟嘅。今日帶大家行去北京路咧，係完全唔同嘅。呢度就叫萬木草堂，唔係萬木草堂，萬木草堂喺中山4路噶嘛，係咪？喺13中隔離噶嘛？呢個唔係。不過萬木草堂確實係康有為創辦㗎嚇，南海人，勁咧。我覺得南海人以前。係啦，我哋嗰個咩都係寫南海啊，祖籍啊，祖籍南海係咪？就係近延文西街書院街啊，
咁以前咧點解叫鹽運世界鹽司啊？即係嗰啲管鹽啊、官鹽嘅地方就係擺喺呢度嘅。咁咧即係政府所在地啦。咁喺呢度咧就係嗰啲書院咯，即係準備考試。大概可能好似啲教育局咁啦，報名考試啊，咁啊過嚟呢度啦。不過可惜都唔知點解早排嚟仲有嘅，而家全部拆晒，拆到咁喎。成幾間？係啊，真係野蠻啊！呢度其實變咗個停車場。有可能會保留嗰呢棟就唯獨剩翻呢一棟啦。正前方咧就係捷登都會應該係，因為成日大馬站咧掘頭路嚟啊，冇得行噶啦。同埋呢度仲有人住㗎。呢間屋唔知仲入唔入得到去咧？我記得呢度曾經有間屋係入得到去嘅，全部寫住已徵。你想唔想像到北京路附近有啲咁嘅地方嘅？呢度嗱。仲入得到去，就係剩翻最後呢一間啦。大概係咩意思咧？當時嗱，我哋咪有個陳家祠嘅。咁當時姓陳嗰啲人咧，你咪廣州考試嘅。咁佢整個陳家祠係陳氏有錢啊嘛，大啊嘛，咁啊整個大啲嘅啦。咁呢度咧係朱氏，即係姓朱嘅。咁咧佢哋就啲朱氏嘅子侄咧要嚟廣州考試。咁呢度就有個書院，朱氏書院。而家得翻幾隻貓喺度咯，同埋上邊仲有上去嘅，不過裏邊就係咁啦。邊家屬邊度？肥貓，啲腳都係捉老鼠，一流嗰啲捉老鼠，但係就絕咗肉㗎啦，肥啲啦。花喵，我哋行咧就可以睇到唔一樣嘅北京路，係完全唔同嘅。你哋有冇喺邊個博主嘅影片度睇過？我哋今日去嗰啲地方冇嘅係。因為你由細喺度，係啊，所以你知道呢度係點咧？嗰陣阿媽帶我行啦嚇，大概就係咁上下啦。秀書院勁啊！咁呢度行翻出去咧，又係遊客區咯，係又係遊客區。秀書院啊，真係遊客區啦！呢度出去就呢度就出翻去就係大概就係嗰個應該係食魚蛋粉嗰個位置啦。大家再睇下，呢度有幅地圖，係嗰啲書院嘅所在地。即係咩書院咧？再講清楚就係以前嗰啲人嚟考試啊，備考之前，咁啊要喺書院嗰度住一住，咁樣先至去考試啊。有啲咩路依家仲喺度啊？文明路啦，係咪？呢個係德政中路啦，有啲路名都冇咗啦。北京南路啦，而家都唔叫北京南噶啦。呢度應該係文明路同埋泰康路仲喺度嘅，起義路、大南路係全部都喺晒度。一德路石室又有，係咪？以前廣州就呢度啦。咪住呢啲路名唔係舊路名嚟嘅，因為仲有解放路嘅。以前邊有解放路得㗎黐筋嘅咩？一步之遙出翻嚟呢度咧，就係北京路啦，係咪？好路行嘅咋嚇？即係推薦俾香港觀眾話飲奶茶就不是太明智啊。不過飲過呢個啦，幾好㗎。之前行夜市咪飲過咯，佢擺檔係真幾好嘅。飲完瞓唔到覺。係啊，係啊，呢個幾好嘅。我哋行前少少出到嚟呢度就係西湖路，即係大佛寺嗰個位置啦。咁仲有大家飯咧嗱，全部都喺齊呢度嘅。開燈嘅大佛寺呢度就係全部都係人排緊隊嘅大假飯。咁啊，裏邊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行過嗰啲玩貓咪嗰度咯。幾多人？大家飯啊！而家7點鐘，我睇等到9點唔知有得食未？70幾張台度。我推薦俾大家玩嘅北京路係咪與眾不同先？
係咪不走尋常路食啲唔同嘅嘢先？咁啊當然啦，今日係以小食居多嘅。其實如果想食翻啲餐廳嘅話，先頭嗰個富林都可以啊，即係坐低點餸嗰啲，做咗好多年㗎啦嗰間嘢。即係如果你想食粵菜比較有代表性，就去嗰間咯。係啊，喺北京路周邊。不過冇揾唔到位啊。要早啲咯，或者 book 位咯。一係你係 book 位，一係你就早真係都好艱難嘅。我哋上次揾到位係因為人哋未到，我哋食住先。即係嗰個係夠鐘都未到，咁啊所以先俾我哋嘅啫。唔係你都冇位啊。對面睇到南越國木溝水集遺址嗰個字冇讀錯啊嘛，我就係咧以前啊南越王嗰個水渠咯，就喺呢度啦。行落去下邊，夜晚都仲有得睇。南越國你知唔知係指邊幾個？南越國邊幾個省？邊幾個省咧？好似係廣東、廣西同越南啊。哦，都關事啊。係啊，即係越南都係啊，屬於南越國㗎。呢度就係光明廣場啦。如果你話中意食啲遊客嘢嘅，咁上邊都有呢啲嘅。都可以嘅嚇。前行就係大名鼎鼎嘅北京路，咁啊同大家確認一下位置，嗰度都冇咩講㗎啦。好啦，咁啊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希望呢集影片咧可以幫得到你，翻到嚟北京路唔好去啲咁遊客嘅地方。即係你話遊客嘅地方肯定要去嘅，我到香港都係啦，我都會坐下叮叮車啦，係要嘅。就正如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可能會坐下啲旅遊巴士啊，用遊客嘅角度去睇，但係與此同時亦都俾你推薦大家就話去翻啲本地人去本地人食嘅，同埋睇下啲唔同嘅嘢，就係咁啦。拜拜。啱着燈，特登停留喺度睇一陣嘅，7點鐘着燈。你幾多人啊？係啊，個個都喺度等住睇着燈。